最重要嘅事咧，就係將注意力集中喺呼吸上邊啦。咁但係你係唔需要去刻意去控制自己嘅呼吸緩慢輕重嘅程度啦，順勢而為就 OK 嘅啦。咁呢個 channel 講嘅絕大部分都係身心靈嘅嘢啦，咁亦都會有啲宗教講宇宙啦，講偽科學啦，講宗教同埋科學之間有啲咩關係，宏觀同埋微觀去睇呢個世界咧都會講啦。咁meditation 咧，打坐啦，冥想係會佔好大部分，因為好多篇幅就會打坐同埋咁樣坐啦，咁所以應該係要花啲時間講呼吸同埋打坐嘅。對於我嚟講，打坐就係打坐咯。譬如道教嚟講咧，佢哋咁樣就叫做練功；有啲冇宗教嘅身心靈或者 New Age 咧，佢哋就係冥想 meditation。咁其實都有唔同嘅 agenda 喺裏邊啦。咁個好處就係，其實我會講打坐呢一樣嘢係最厲害、最厲害、最重要、最基本，始於打坐，亦都終於打坐嘅嘢。即係譬如有啲人佢收集嘅方式，佢會係即係抄經、念經、聽開示或者睇經書，即係各項嘅經書啦。即係唔係只話淨係佛教咩教咩教。咁但係打坐先係真真正正令到你成個人通啊！係無論個腦裏邊身心靈通啦，你成個身體通啦，又或者你同現實世界嘅連接，同埋你嘅 higher self 嘅連接通，打坐都係最厲害嘅方法啦。咁即係作為一個佛論，我就會話，因為佛陀都係咁樣開始打坐，佢修成正果亦都係打坐，咁所以我會話係好重要啦。我會話嗰重要係佢學係最可以幫你解決問題、最可以顯化嘅一個行為啦。我而家要講點坐，我學嘅一套就係咁首先有啲人會咁樣坐啦，有啲人會全跪咁樣坐啦。咁咧我就中意咁樣坐嘅，還原先。咁有啲人亦都會鋪墊啦，咁我就中意挨埋個背脊嘅，因為脊骨係即係打坐成個坐姿裏面都可以話係最重要嘅一塊啦。咁個人坐直好緊要嘅。咁如果你覺得自己係難以坐直嘅話咧，你可以想像咧，你個頭最頂嘅一點咧，有條線好似拉住你咁樣。咁你個人咧就自然會伸到最直㗎啦，個頭最直。但係呢一兩個位咧，你令佢平衡，但係咧雙手咧係解放係放鬆嘅。咁至於隻手咧，有啲人就中意咁樣放啦，攤開咁樣放；有啲人就中意咁樣放啦。你咁樣放都有咁樣放嘅好處，但係我唔想太宗教。咁有啲人中意咁樣放，即係佢哋係有啲手印，呢個可以揾一集嚟大家慢慢研究咩叫手印。但係我自己就中意咁樣放，因為我咁樣係我覺得最舒服，所以我咁樣放。揾一個姿勢你係可以坐得最耐，亦都唔會令自己辛苦嘅。咁可能有時候我哋會唔小心咁樣，即係中下前前後後咁樣啦。為咗防止咧唔好斜咧，咁你嘅力咧，即係除咗頭頂有條線拉住之外咧，你嘅力咧上半身所有嘅重量咧係會集中喺你嘅尾龍骨嘅篤篤去為之正中啦，係啦，咁樣坐。咁至於咧，有啲人咧就覺得要合埋眼，有啲人就會張開眼。我自己咧就會合埋眼嘅。咁但係張開眼咧，咁都唔好，即係唔好真係望啦，或者係你係望正一點啦，尤其是眼皮下垂，斜斜地望落下邊係最為正宗啦。因為我見到寶蓮寺嗰個佛咧，佢都係呢個視線。咁 anyway， 開眼有開眼嘅好，合眼有合眼嘅好。譬如合眼有時喺冥想嗰一環，佢哋有啲 guidance 啊，有啲需要你去觀賞嘅部分，咁所以你哋就會，當你有 agenda 嘅時候咧，就係合埋眼去令到嗰個 guidance， 譬如佢會帶你去咩草地啊，帶你走入間屋，走入完間屋之後又有樓梯，樓梯裏面又要下去，有一個密室要打開佢啊，咁所以你咧有時冥想咧，咁就要合埋眼比較好嘅，跟住。有啲人咧就中意做晚課，有啲人中意做早課，咁我就係中意做晚課嗰啲人嚟嘅。咁我嘅 average 就係10至到20分鐘啦，我就唔會數住自己要坐幾耐，我中意坐幾耐就坐幾耐，坐到我覺得夠為止啦嚇。咁即係當然呢個所謂即係 routine 都係即係經過長時間，我覺得咁樣係最好，所以我 keep 住做。咁即係如果有興趣打坐或者 meditation 嘅人，即係都可以去尋找自己嘅 routine，同埋即係成件事咧
聽自己嘅感覺咧係好重要嘅。咁去揾咯，去揾你自己心靈上面最舒服嗰點出嚟，因為你同個大地，你同個宇宙咧一定係連住嘅，即係一定係好順，好點講抽象啲，好似一塊樹葉喺個河裏邊漂浮咁樣，即係順下就會去到佢哋應該去嘅地方。呢個係個起點。